Hello， 大家好，我係 Coach Harry 同大家分享少少關於 kick serve 喺 ad side 呢邊開同 juice side 呢邊開有咩分別嘅？咁請大家 subscribe 到我哋 channel，share 俾身邊嘅朋友，等多位朋友仔都可以受益。呢段片係因為我哋呢位師兄嘅 super fan sponsor， 多謝佢嘅 generous 嘅支持逢我哋嘅 channel， 我哋會整個 tailor-made 嘅答案俾佢嘅。如果你都想有一個 tailor-made 嘅 answer 俾你個 question 喺下面呢個 video 下面有個 thanks 撳落去。支持我哋嘅 channel， 然後問你個問題我哋會可以 tailor-make 個答案俾你嘅。好，我哋今個 video 就講少少關於 kick serve 啦。喺我哋嘅 ad side 呢邊，相比喺呢個 juice 呢邊嘅。咁想同大家分享第一件嘢就係你要先明白咩叫 kick serve。kick serve 就係一個上旋嘅發球。你睇到我哋呢個 video 上面會有啲示範啦。咁無論你係開呢個 juice side 嘅角落頭出去 wide 中間，或者喺 ad 呢邊開中間或者開 wide個波都係有上旋嘅。咁如果佢有上旋極端啲就唔係淨係6至12轉，佢係7至1因為我係右手如果左手嘅朋友仔就相反方向啦。咁佢會可以彈去對方嘅 ad side 嘅。如果我係右手。當然，再重複，左手嘅朋友就會彈去第二邊嘅。咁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有咩分別第一，你係開緊個分別就係個 direction 啦，一個係去 juice， 一個係去 ad 啦。咁當然呢個係好明顯，大家都會知啦。咁有啲分別就係咩呢？就係要睇下你個對手係左手定係右手啦。如果佢係右手嘅，咁如果我喺 juice 邊開個 kick serve。去 T 位就會去反手啦。如果我開 ad side 呢邊 kick serve 去呢個 wide 就去佢個 backhand 啦。如果我開喺呢邊開佢嗰個 wide serve 我係去咗佢嘅正手啦。And then 如果我係喺呢邊開 ad side， 我開嘅 serve 去 T 位and 咁樣佢就會去佢嘅正手嘅。當然對方係右手嘅 ，OK。如果係左手嘅，咁就會相反嘅，係。咁有啲咩用途個 serve？ 咁當然呢個 serve 係可以令到個波彈高啲啦 ，and 去佢嘅反手啦。如果佢係右優啦，咁如果係左優係彈去佢正手啦。咁但係多數如果佢係左優我哋都會開佢嘅 backhand 嘅。咁呢啲都係好 basic 嘅嘢，大家都知啦。不過有樣嘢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可能啲 extra 嘅嘢，就係如果我哋係右手，我哋開 kick serve， 好多朋友仔都會用呢個 kick serve 去 forehand wide 即係右優嘅朋友仔係一個 surprise tactic。大部分嘅右手嘅朋友佢哋 kick serve 去右手嘅朋友仔佢哋多數 kick 個 backhand 噶嘛，即係開 T 位去 juice side。咁開咗幾下之後佢哋會發覺喺拋波之後嗰位對方會移動少少啦，所以你一開 wide 短嘅 wide 你可以撞成一個 surprise tactic， 亦都可以有陣時 ace 咗佢嘅。咁呢個就係 extra more advanced 嘅 information。但係 first 你要開到個 kick serve wide 先得咯。咁你話咁我開 juice side 嘅，我係右手，我可以開 slide serve、banana serve 都得啦。你冇講錯，你可以。但係當然，如果你開 kick serve which is 已經係一個 advanced 啲嘅 serve， 因為你要拋喺你嘅頭後邊 ，OK。不過如果你可以開埋 wide 你嗰個 top spin 會係更加短啲嘅。咁呢個係一個你要練長期練嘅 skill。咁再次提大家，你練 kick serve 一定要 look after 你嘅背脊啦，因為教我嗰個 coach 叫我同你哋講嘅，因為佢個背脊已經好整到彎晒㗎啦。咁 on the other side， 如果係去 ad side 嘅當然你都係 usually 如果向住一個右手朋友你都係踢個 serve kick serve 去佢個 backhand。Again， 如果佢習慣咗之後，你都可以開一個 T 位嘅 kick serve，from 一個 serve toss 係拋喺你頭後邊嘅。如果你拋係 slice 去做分分鐘佢一睇都知道你搞乜啦。所以個 kick serve， 如果你可以控制到嗰4個 corner， 簡單啲講，右優或者左優你可以用嚟一個 surprise tactic
同埋有個隱蔽性 disguise 會高啲嘅。所以今日嘅分享就係呢個啦，就係呢個 kick serve 喺 juice side 同 ad side， 除咗 basic 嘢之外，對方係右優或者左優咧，你都可以當係一個 surprise 嘅 tactic。因為如果你開唔同嘅 location 咧，你一定要拋個波去某一個位，就會令到你個 serve 容易俾人睇到咯。如果你可以喺個 kick serve 度做，咁啊更加勁嘅。咁 brings me to my next point 就係咩咧？如果你可以做 kick serve， 分分鐘你已經識得 banana serve 噶啦 ，most of the time。即係話如果你個 slide serve 我係右手咧，佢咁樣彎過嚟嘅。但係如果你識埋 kick serve， 佢個波會咁樣去彈。咁即係話咧，個波喺滴個時間咧，佢會彈去唔同嘅方向 ，which 又係另一樣嘢可以影響你個對方。In addition to 佢點樣飛過去啦，會影響佢嘅 timing、佢嘅 spacing 同埋佢嗰個 contact point。咁當然 last point 就係同大家分享，就係你開 kick serve， 你識得 banana serve， 你都可以唔係淨係開嗰4個格嘅，你可以向住佢個 body 開嘅。So sometimes 你可以一彈埋去個 body， 彈埋去個 backhand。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另一種武器，你都可以用打單打或者雙打去影響你嘅對方嘅 timing 同埋個 spacing 嘅。咁所以答呢個問題咧，就呢啲有啲 basic points， 但係有啲 advanced 啲，但係 most importantly 你要開到個效果 ，which 個效果咧就係最緊要係咩咧？唔係幾大力去打，係你個波嗰個 spin power ratio， 即係幾多 spin 同埋幾大力，令到佢喺地下度一彈咧，會唔會轉方向？咁呢個咧個效果咧先至會可以攞到咯。咁如果你可以控制到嗰個彈同埋嗰個 serve 嗰個 location 個落位落點，咁你有多一個武器可以用去影響你個對方啦。咁變咗你個 serve， 記住 very important 係咩咧？以前啲師傅個個都咁講啦。You are only as good as your second serve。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你個 serve 你個 first serve 幾勁都冇用，但係你個 second serve 可唔可以好穩定啊，同埋好多 disguise 啊、placement 啊、control 到唔同嘅 spin 同 speed， 先至係令到你個 serve 更加勁。個個人都可以扮個 first serve 噶啦，但係當你 miss 咗之後，你個 serve 會係點咧？係咪咁樣咧？咁 your serve is not very good。但係如果你個 serve 係 spin， 你可以控制到 spin， 唔同嘅落點、唔同嘅 speed、唔同嘅 timing， 影響對方，咁你個 serve， 你個 first serve 自然會更加勁，因為你個 second serve 咁 reliable。我同大家分享某個程度上咧，好多人咧係唔中意 kick serve， 佢寧願擋個 first serve bomb， 即係快嘅抨擊，佢都唔想擋個 kick。所以點解冇力借同埋個波亂咁彈，你好難睇到個 bounce。不過當然你再去到 higher level 嘅叻球員咧，佢哋一睇你個拋波，一睇你移動快跑咧，就知你開緊乜㗎啦。所以你一定要唔淨係有一個 bomb serve， 唔係淨係有一個 banana serve， 亦都唔係淨係有個 kick serve， 你要識得將全部 blend 埋一齊，令到佢難睇到你做乜 ，which is 隱蔽性同 disguise， 唔同嘅落點，唔同嘅 timing， 唔同嘅 speed and spin， 同埋你幾時去做，你可以我哋叫做 exploit 佢個 weakness， 即係令到佢嗰啲弱點俾你去不停去錯。但最緊要係咩 ？consistency。你開個 kick serve， 哇！你可以開到彈過去個頭嘅，但你成日失嘅，咁有咩用咧？做 no matter 係 kick serve、banana serve、bomb serve， 最緊要係你練到 consistency， 或者減低少少力先，令到你 consistent 啲，咁先至係一個 good serve。慢慢個 speed 佢會慢慢會嚟。咁呢個希望個分享大家中意啊！咁啊，請大家 subscribe 到我 YouTube channel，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多啲朋友仔都可以收益。我哋 again 多謝我哋呢位師兄 sponsor 我哋呢個 video 啦，令到我哋同大家 share 多啲關於 kick serve 喺 juice 呢邊開同 ad 呢邊開有啲咩分別啦，同埋其他高少少水平嘅 information。咁 look forward to 去 hear from everybody for 我哋嘅 private lessons 啦，咁我哋嘅書啊、course 啊同埋球拍，希望可以幫到大家更上一層樓。希望大家可以 join 我哋嘅會員 level 1、2、3。level 1睇到3，越嚟越多 personal 嘅 coaching， 同埋每個月可以有一個 free 嘅 group lesson included，where 我哋去 meet on court 去 discuss 網球嘅教學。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哋嘅 channel。如果你 enjoy 個 video， 喺下面撳個 thanks、super thanks 我哋，之後問你個 question， 然後我哋會下一個 video 去 tailor made 俾你。好多謝大家嘅收睇，有啲咩隨時問我。Look forward to hearing from you guys soon.